好，我係露娜，歡迎嚟到我 Luna 曾嘅頻道。好快就新年啦，啱啱咧就一次過炆咗好多冬菇，想應下節。咁其實平時咧都有整嘅，一次過咧就整多啲，包裝好咧放入冰箱度 keep 住。咁想食咧就隨時拎出嚟加熱，咁啊真係好正，好好味嘅。咁用嚟炆蓮藕啊，或者係蒸肉餅啦，又或者咧就咁將佢放喺生菜上面咧，碟小菜咧即刻變高貴晒啦。咁冬菇咧就唔使等節日先有得食，咁平時我哋食撈麵啊都可以加返幾隻做餸。咁做法咧就係超級簡單，記住睇到最後，睇完之後咧你就會知道點樣整又爽又腍同埋彈牙嘅冬菇啦。咁做完咧好有成功感，你一定要試整啊！我嘅頻道咧仲有其他中西式小菜、甜品啦、湯水同埋小食。咁撳訂閱之外咧，最緊要咧就係撳埋隔籬嘅細鐘仔。咁我出咗新片呢，先可以通知到你一齊整嘢食。而家我哋一齊 shopping 下先。咁點樣揀靚嘅冬菇或者花菇呢？咁我精選咗幾招呢，就想同大家講。咁揀冬菇呢，就揀啲有爆花面啦，咁同埋個邊呢，最好捲捲地，有窩邊、冧形啦，咁同埋厚身飽滿一啲。咁同埋個菇身呢，就乾爽，唔好淋身有濕氣啊，就驚佢發毛。咁同埋你聞落去咧就係啲好香嘅菇味啦。咁睇下個底咧就淺黃色，咁舊嘅冬菇咧就有啲深黃色或者係甚至啡色添。咁越放得耐咧，個菇味同埋口感咧都會變差，冇咁香噶。咁出面買嘅冬菇咧好多都係中國出產啦，都有日本或者韓國嘅。咁日本種嘅原木花菇咧就非常之貴，大概500-600蚊一斤度啦。咁啊，日本嘅天白花菇咧就仲更加貴。咁價錢唔同咧，就因為佢產地啦，同埋培植嘅木頭啦，天氣唔同，咁所以就會有好大嘅分別。我哋成日食嘅冬菇咧，其實係啲木頭培植出嚟嘅菌類。咁唔知你見過呢啲相未啦？咁好多海味鋪咧都會標籤自己係原木菇，個意思咧就係啲冬菇係用價值貴嘅原木啦。咁年半到2年咧，好自然咁等佢慢慢生出嚟嘅。咁品質好啦，咁所以就會貴啦。因為靚菇面咧，淨有爆裂嘅花紋，咁所以咧就叫做花菇。咁原木菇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其他培植方法種出嚟嘅火木菇啦，同埋木糠菇。咁嗰啲咧就比較平，咁當然個菇味咧就唔會咁濃郁噶啦。買冬菇咧就唔係一定要買好大隻嘅，咁有啲咧就中意刀叉切開嚟食啦，咁有啲中意細隻，咁視乎翻你自己中意咩 size 啦。咁今次咧我就買咗冇定108蚊斤嘅花菇。咁同埋咧有爆花大概1寸，好似小元寶嘅花串菇，98蚊一斤。買咗啲冬菇返嚟咧，我哋將佢放喺通風陰涼嘅地方。如果想放佢耐啲嘅話咧，就可以放入密實袋，再放入雪櫃咧就防潮。因為咧潮咗咧，佢就有啲酸苦噏味啦，甚至乎係生蟲添。咁記住咧就唔好同啲肉啊魚放埋一齊。如果唔係咧，驚佢吸埋其他啲味啦。冬菇係乾製品。咁我哋食之前咧，一定要將佢係清洗乾淨啦，同埋浸透。咁大家煮冬菇之前咧，記住要留翻啲時間去做浸法，因為咧浸法時間咧就比較耐，最少咧就要6至8個鐘。咁我就拍咗另一條片咧，就同大家講點樣將啲冬菇咧洗乾淨，同埋可以留翻啲冬菇水。咁仲有咧浸法要知道嘅技巧啦。咁記住喺上面撳嚟睇啦。浸咗8個鐘頭嘅冬菇咧就係咁樣樣啦。咁摸落去咧好軟熟。同埋咧有好香嘅冬菇味，咁記住咧，我哋要將啲冬菇浸透，咁樣咧一陣間醃嘅時候咧，或者係煲嘅時候咧，就會更加入味，更加好食噶啦。想啲花菇嘅味道更加香濃，同埋更加有鮮味嘅話咧，洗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調味，咁用少少嘅砂糖或者係黃糖啦、生油啦、生粉啦，將佢醃最少15分鐘，咁啊俾啲底味佢，你就可以醃耐啲都得嘅。咁生粉咧就可以將啲冬菇嘅調味咧鎖住，咁我哋醃完之後咧，每一隻冬菇咧都會黏黏地嘅。而家可以開火啦，醃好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煮啦。我哋準備冬菇啦、蠔油、冰糖同埋老抽。咁我哋自己屋企整，咁梗係想最乾淨啦。咁所以冰糖咧，我哋會沖洗下先。咁你中意用鑊啦，或者煲都好。咁最緊要咧就係燒紅咗隻鑊或者煲之後咧落油，咁等啲油咧滾咗之後咧，我哋首先就爆香咗啲冬菇先，咁令到咧每一隻冬菇咧都黐咗啲油，咁每一隻冬菇咧就會更加香同埋更加滑啦。
咁我仲想更加香呢，所以我就準備咗薑、蔥同埋蒜。但係如果你屋企冇嘅話呢，就可以唔落㗎。跟住就落蠔油。咁記住呢，唔好一次過落太多喎，因為呢，如果太多味呢，太鹹呢，就救唔返啦。咁反而呢，你逐少咁加落去呢，就自己可以控制。咁仲有呢，就落埋生抽。咁生抽呢，就可以令到啲花菇呢，就上啲顏色。加埋幾粒冰糖，咁令到冬菇呢，就有啲焦黃色。咁同埋有啲甜味啦，咁仲有咧可以幫我哋提升個鮮味㗎。浸冬菇嘅時候呢，我哋咪留翻啲冬菇水嘅，咁冬菇水呢，就呢個時候可以加埋落去啦，咁啊可以幫我哋增加花菇嘅香濃鮮味。咁冬菇水呢，其實係天然嘅齋上湯，咁佢有天然嘅提味精，咁啊唔會搞到我哋口渴。咁啲水呢，只要將佢加到呢啱啱冚過啲冬菇就得㗎啦，咁啊俾啲時間佢去炆。如果你想食嘅時候呢，有多啲汁嘅話呢，咁呢個時候你可以加翻多啲冬菇水，咁等一陣加熱嗰陣時呢就唔會咁乾，咁仲有啲汁呢，就可以幫手加熱翻啲冬菇。加完水之後呢，要將佢滾翻起，咁滾透咗之後呢，就將佢收細火，咁視乎你嘅冬菇嘅大細啦，慢火呢，就將佢炆半個鐘或者去到1個鐘，咁今次呢，我就炆咗佢7個字。因為啲冬菇有糖分，咁我哋炆嘅時候呢，就要小心燶啦。咁要耐唔時呢，檢查下佢，同埋攪下佢，咁啊唔好黐底啊嘛。咁水唔夠呢，就要加啦。話咁快呢，我哋就炆咗半個鐘啦。打開嚟睇下呢，你就見到啲冬菇嘅水呢，好明顯就少咗好多啦。咁我哋呢，就開翻大少少嘅火，等佢再收多少少水呢，咁就已經 OK 啦。咁跟住呢個時候呢，你就自己試下味。咁太鹹呢，或者太甜呢，你就自己酌量加翻啲蠔油啦，或者係冰糖去調下味。咁跟住我哋可以將佢熄火噶啦，冚蓋啦，你焗下佢耐啲呢，就等佢入味啲。冬菇呢係一種高纖低脂肪嘅健康食物，咁佢有豐富嘅蛋白質啦、氨基酸、碳水化合物同埋礦物質嘅。咁冬菇呢可以幫我哋軟化同埋保護啲血管，咁幫我哋降低人體入面嘅血脂同埋膽固醇㗎。但係有痛風症啊、尿酸高嘅人士呢，就唔好食菇類啦，因為菇菌類呢嘅嘌呤就比較高，就驚關節痛。咁我今次呢一次過整咁多冬菇呢，咁我就唔會食晒㗎嘛。咁首先呢，就將佢攤凍咗之後呢，就放入密實袋，跟住呢，就放入冰箱入面呢，就保存。咁跟住想食嘅時候呢，就拎返出嚟，但係就唔使解凍，可以直接呢將佢就咁加返而呢，就食得㗎喇。今次呢，想同大家整嘅冬菇呢，就已經整完啦。咁浸透咗嘅冬菇，醃好同埋炆得時間夠嘅話呢，真係超級好食，好爽腍彈牙。你哋一定要試下啦。咁記住呢，除咗撳訂閱之外呢，最緊要呢，就係撳埋隔離嘅細鐘仔。咁我出咗新片呢，先可以通知到你。咁多謝你睇到最後，希望好快又同大家空氣中分享，多謝晒。